OK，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我攝影獨白 channel。我 channel 專係講攝影文化藝術技術，仲講相機嘅。嗱，睇下鐘咧，就而家係凌晨3:20，凌晨3:20都同大家拍片講攝影、吹攝影，係咪應該俾個 like 先？係咪 ？OK，咁啊應該訂閱啦，係咪？呢個 channel 咁鬼勤力，每日出片喎。如果得閒嘅話，係咪？咁所以咧，你應該先訂閱。再睇落去，咁訂嘅時候咧，撳埋個啷啷揀埋全部。每次出新片嘅話咧，你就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啦。OK，咁啊，昨日咧我出條片咧就講呢個 Nikon 大件事，咁真係好大件事啦，係咪？因為應呢個網友嘅要求啊嘛，係咪？佢覺得 Nikon 好大件事，全球回收，咁我話當然唔同意全球回收啦，人哋只係一個收你通知嚇，咁啊唔緊要，都唔緊要，各有各講。即係始終咧係 Nikon fans 同 Canon fans 咧就真係世仇一樣嘅，唔單止係 Nikon 牌子同 Canon 牌子咧都有好多古仔嘅。嗱，大家如果想我繼續同大家揭發一啲、透露一啲Nikon 同 Canon 之間嘅鬥爭史，又或者 Nikon fans 同 Canon fans 之間嗰啲水火不容嘅故事 ，OK， 一定要俾個 like 呢條片 ，OK， 呢條片都係夠呢個 OK 15,000 like 啦，咁我即刻同大家講揭發呢個 Nikon 同 Canon 呢個世仇嘅歷史啊！哇，真係正啊！OK， 咁但係今晚講啲咩咧？咁啊招呼完 Canon， 招呼完 Nikon， 係時候講 Sony 啦。係啦，今晚呢條片咧同大家講 Sony 啊。Sony 有個故仔，OK， 大家好啊！今晚條片咧同大家講 Sony， 不過就唔係講 Sony 所有相機即係買邊部好，我推薦邊部，我唔推薦邊部。因為今晚咧想同大家咧係分享。即係集思廣益，同大家討論一個問題，係 Sony 手機同 Sony 相機嘅選擇問題。咁啊講緊個相機咧，當然唔會係手機對呢個即係全片幅嗰類啦，係而家係講緊係 Sony 嘅 RX100 M7 即係嗰個 RX100 嘅第7代 ，OK Mark 7啊，咁咧就比較咩咧 ？Xperia 1.5，咁咧就有位網友試完咧，就有位網友留言俾我嘅，希望我可以解答佢嘅。佢心目中咧而家心大心細，咁啊而家佢想買一部相機或者買部手機，咁啊其實咧我睇佢嘅心態咧，佢想買手機多啲嘅。佢問我 Sony 嗰部Xperia 1.5 OK， 佢嘅拍攝能力是否可以媲美傳統相機？如果你即係問我佢能唔能夠媲美呢個即係呢個係Alpha 7或者 A1 嗰類咧，我話俾大家知咧，就一定係冇得比㗎啦。點解咧？一寸 sensor 同埋呢個 full frame sensor 咧已經冇得比啦，甚至你同嗰啲 APS-C sensor 係都冇得比嘅。咁跟住咧，佢意思傳統相機咧就佢其實佢心目中咧係只係指呢部 Sony 嘅 RX100 M7。RX100 咧係 Sony 一個好成功嘅一寸 sensor 系列嘅輕便相機，出到第7代啦。不過呢部第7代咧已經係4年㗎啦，已經係 OK。咁即係話咧，有冇 M8 咧 ？OK， 我估機會就可能真係唔大㗎啦，已經係呢個時代已經過咗㗎啦，已經係。咁OK，咁之前咧我都提過有其他品牌嘅即係新機都媲美相機即係質素幾靚下啦anyway， 呢位網友其實心目中咧就係想買部 Sony 手機或者係 Sony 嘅相機，但係心目中咧佢可能曾經諗過部 RX100 M7， 但係而家咧就即係心大心細啦，其實會買部手機好啲，即係希望大家點睇？嗱，大家留言講下，你覺得而家啲手機一寸 sensor 嗰啲能唔能夠取代，或者係咪已經取代咗呢個傻瓜機輕便相機一寸 sensor 嗰啲咧？嗱，坦白講問心一句我覺得你如果對一啲唔係有一個藝術創作要求得好嚴重嗰啲人，即係時候你唔會放到成個塊牆咁大嗰啲相嗰啲人咧，手機攝影咧係絕對冇問題嘅。手機攝影都係攝影，手機嘅拍攝功能咪一部裝喺一部手機裏邊嘅相機咯，佢係相機嚟嘅，不過就只係個結構唔同啫所以我答佢啦，佢哋兩者係唔同嘅機器 ，OK， 但係咧就影生活相咧，手機係絕對冇問題嘅。咁當然啦，嗰部 RX100 M7 都係影生活相嘅機嚟嘅啫。咁當然啦，佢係一部都係唔錯嘅機，但係如果有得揀嘅話，你哋會唔會即係純粹為咗輕便以外嘅原因，你帶部呢個係 RX100
OK M7 去旅行，取代你哋心目中嘅A7R 幾A7幾嗰啲，甚至 A1 A9嗰啲機啊，唔會噶嘛，兩回事嚟噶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就即係亦都係俾一條 link 佢，即係叫佢上網睇一個比較，我再同大家一齊睇下呢個比較嚇。咁我就補充咗一句，坦率地講，OK 即使 Sony 呢部呢個 Xperia Pro One 即係更加勁嗰部都舊底配搭咗 Sony RX100M7 同款嘅1寸大底 sensor， 咁當然1寸 sensor 唔能夠叫大底啦，但喺手機嚟講咧，算係一個大 sensor 嚟㗎啦嚇。喺畫質上咧，同專業相機比較咧，仲有好大嘅差距。呢個係一個測試人哋比較過之後嗰個答案啦。但不管怎樣說，相機係專業拍攝工具，我就唔會認為 RX100M7 係一個專業拍攝工具。我覺得係一部即係隨身嘅輕便相機嘅一個隨身嘅 casual 拍攝工具，佢唔能夠叫做專業拍攝工具啊。而手機嘅拍攝功能只係佢功能之一。不過都好重要而你即係眼見咧，而家所有手機絕大部分都係推廣緊佢拍攝功能，況且呢啲手機咧嘅攝影進步有目共睹，確實係有目共睹。轉同大家講下，今日嘅題目就係OK， 唔係黑藍馬對黑藍馬。今日嘅題目咧係呢個 Sony 對 Sony， 究竟 Sony 手機同 Sony 相機同一粒 sensor， 或者係大致上同一粒 sensor， 佢哋有冇得比較咧？你哋會點揀咧？咁樣 OK 咁同大家睇下呢條呢個測試先OK， 而家同大家即係喺網上見到嘅呢個版面咧，係一個台灣嘅網站啦，一個叫三思前緣嘅網站。佢曾經咧就喺較早時2年前2021年11月19號咧就做咗一個Sony Xperia Pro One 同埋呢個係 Sony RX100M7 嘅同款大底，差距還挺大嘅一個測試我就同大家即係唔會細心睇啦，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大家上去網自己揾翻嚟睇啦。即係喺裏邊咧，佢 show 咗啲相出嚟嘅。咁咧就呢啲測試咧，其實實際上咧，如果我唔睇個內文嘅話咧，我純粹睇相嘅話咧，我覺得佢真係分別不大嘅喎。上高呢張係手機影嘅，下低呢張係相機影嘅 RX100M7 影嘅。睇落去我覺得係可能係手機嗰部仲靚啲喎，你大家點評價下？以呢兩張相比較嘅第一組計，你覺得係第一張手機影嘅靚啲啊，定係第二張相機影嘅靚啲咧？好明顯相機嗰張係偏藍晒啦，色溫都唔準係咪？咁到第二組啦，第二組咧可能係睇解像度上高第一張咧，而家大家見到呢張咧係一個係手機影嘅。下低呢張咧係相機影嘅。坦白講我真係分唔到有咩分別啦。即係點解咧？因為其實上咧，我真係好衷心同大家分析下，喺網上你見一啲所謂測試嘅樣板相，甚至喺 YouTube 你見到一啲測試嘅影片，哪怕佢做到 4K 都好啦，佢只係 4K， 你真係好難喺你嘅電視熒光幕睇到即係佢哋嘅真正質素嘅。即係我做咗好耐測試，我話俾大家知，就算印刷出嚟都唔能夠睇到個真正個水準點樣，只係憑嗰個測試員或者個編稿嘅寫稿人係點樣講咁解？呢兩者你話俾我知邊張個影像質素高啲？如果你真係明顯睇到影像質素有明顯分別嘅話咧，佢哋實際個差別已經大到離晒譜㗎啦，已經係。OK， 睇埋第三組啦。第三組咧，呢兩張相 OK 睇嚟嘅話，我覺得呢兩張相係完全係一模一樣咁滯嘅，完全一模一樣咁滯。無論佢光位同埋暗位嘅質素都睇落係一模一樣咁滯。咁OK， 呢張係放大某個位啦，應該呢張係咪OK， 都係呢張係高反差嘅比較啦。咁睇到喺咁高反差底下咧，呢張相手機相就似乎係暗位暗咗少少，而呢張相機相咧就暗位就光啲，但整體都光啲。咁所以背後我覺得佢會爆啲啦。即係呢啲光嘅干涉就好更加明顯啦。咁我覺得呢個只係曝光問題 exposure 嘅問題。睇翻第五組佢所謂呢個係暗位嘅測試，我真係覺得係兩部機係冇分別咁滯嘅喎，或者係啲分別微不足道啦咁所以咧憑呢啲網上相你好難分別到嘅。但好彩佢自己都係有個文字説明呢個都係夜景啦。我真係覺得真係五波真係冇乜所謂嘅，真係兩者差唔多。你睇翻個文字佢都講啦就咁睇上嚟個比較咧，佢覺得係呢個手機嘅光源壓抑得唔錯，甚至霓虹光管嘅細節咧都清晰可見。咁確實係
啲字體邊緣好鋭利啦嚇，嗰個畫面好乾淨，即係唔見有 noise 嗰啲啦嚇。咁基於1寸 sensor 嚟計咧，呢部Xperia Pro One 就唔係講緊我剛才講 Xperia 呢個係One V 啦嚇。咁不僅呢個提升咗夜晚暗位嗰啲拍攝性能，降低咗嗰啲係黑暗環境嗰啲畫面啲噪點啲 noise 啦嚇。咁畫面好純淨。即係講讚到好好嘅，確實係即係質素相當高嘅。但係坦率啲地講咧，佢話咧雖然你係兩部機器搭載咗同一個 sensor， 但係畫質上咧同專業相機比較仲係好大差距。呢個好大差距同我剛才睇啲相咧個印象係唔同嘅。就咁睇呢啲網上嘅相咧。差唔多嘅啫，咁所以呢個編輯佢講得係好大質素嘅差別嘅話咧，係佢真正喺個 mon 嗰度睇兩張相放大嘅質素嚟睇，咁當然可以相信佢啦嚇。咁呢個做一個好詳細嘅測試。確實咧兩個機器咧，我真係覺得咧，如果你問我嘅話，呢啲剎那咧真係難諗嘅嗱。以啱啱我喺網上揾到佢個價錢咧，你睇到啦，呢部 Sony Xperia One 5 5G 呢個係512G 呢部機咧，而家個行貨價錢咧係8680到9600幾，一部相當高價嘅手機。咁當然你同 iPhone 最勁嗰啲比較咧，佢又係唔係貴得好緊要啦，但係呢個都係相當厲害嘅價錢啦。水貨都8000到9200，咁絕對唔平嘅買部手機。但係如果你追求佢1寸 sensor 嘅話咧，我覺得係即係有佢嘅價值喺度啦嚇。如果你買呢部係 RX100呢個係第7代嘅話咧，而家價錢係8200到9990咧係佢呢個係定價嚟嘅。咁水貨7400，即係話呢啲剎那咧，你買部相機咧，即係 RX100第7代咧，仲平過買呢部手機。咁所以咧，即係我絕對唔會推薦。如果用影相角度咧，我覺得買部相機會好啲啦。嗱，點解呢位網友或者其實好多用家對Sony 呢部 Xperia One 5咁有興趣咧？嗱，我而家同大家一齊上佢嘅官網睇睇，其實呢部機佢呈現咗啲咩出嚟。嗱，首先你見到佢背後鏡頭咧係 Carl Zeiss T-Star。嗱，鏡頭裏邊咧，即係除咗我哋一般講嘅拉卡鏡所謂會靚之外咧，實際上咧喺呢個德國鏡當中咧，Carl Zeiss嘅鏡頭咧，特別係有 T-Star 加膜嘅話咧，都係相當靚嘅鏡頭嚟嘅。咁好明顯啦，即係而家手機界嘅拉卡鏡同呢個手機界嘅呢個 Carl Zeiss 鏡頭攣到盡㗎啦。不過大家都明白啦，呢個只係佢哋嗰個即係加持咁解啫嚇。實際上咧，最重要睇翻佢裏邊嘅 sensor。佢話到明呢部相機用一個新一代嘅 sensor， 有新一代影像處理器。呢兩樣嘢咧係可能係比佢哋鏡頭更加重要。咁當然鏡頭係重要嘅嚇，鏡頭重要嘅，但係問題咧就係三者不能即係缺一不可啦嚇。佢裏邊個 sensor 同埋嗰個影像處理係相當重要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我想同大家講下，實際上相機攝影同手機攝影咧係兩回事。好多人都以為兩個都係呢個數碼攝影，唔同嘅地方就係相機攝影咧仍然到啲剎那咧，仍然係一個雖然佢數碼嗰部分，但係佢好大個影像嘅呈現咧，靠光學嗰部分，即係鏡頭好重要。佢係一個光學嘅一個影像。咁當然啦，係裏邊有數碼處理啦。但係手機攝影咧，佢係一個運算攝影。computational photography， 一個運算攝影。咩意思咧？即係話佢喺前邊嘅數碼攝影之後，掉入機器裏邊之後咧，係用咗好多影像處理技術，一啲 AI 技術，甚至使到個影像咧呈現得唔係同鏡頭入嚟嘅嘢咧，可以係唔同晒，係兩回事嚟嘅。所以咧，我喺呢邊睇呢部定價9699，比相機仲要貴嘅一部Xperia One 5咧，你睇下佢裏邊俾到我哋啲乜嘢嘢啊？你望一望啲相，靚到黐肺啊！真係。即係呢啲相咧，就當然係我肯定佢都應該後期執過晒㗎啦。但係無論點都好啦，一張如果係影出嚟嘅相能夠放到咁大，而係執得咁乾淨利落嘅話咧，加埋 HDR 添啊嚇！咁即係真係佢絕對可以放大展覽都得㗎喎，即係可以取代相機㗎喎。你睇下真係乾淨利落嘅啲相，其實係。即係真係靚得好交關啊啲相，咁即係所以咧，我真係覺得咧，如果你即係買嚟要影一啲霎眼焦嘅相，一啲喺網上分享嘅相，或者做一啲真係唔係太重要嘅一啲展覽嘅相，即係展覽期都得嘅，基本上嚇，甚至做一啲擺喺網站用嘅商業相，或者一啲唔係要求得太高嘅
即係唔係即係我意思，即係畫質唔係要求得乾淨得咁厲害嘅一啲普通嘅商品相咧，呢部 Xperia One 5絕對應付得到嘅。點解咧？甚至影出嚟嘅話咧，佢嘅影像就咁掉落電腦嘅話咧，絕對係靚過 RX100M7 嗰個影像。因為點解咧？嗰個影像仲要你喺後期去執，佢係一個傳統即係數碼攝影嘅影像，但係呢個係手機攝影出嚟咧 ，computational 有運算能力，佢喺裏邊已經係自動同你執到乾乾淨淨，所以咧而家啲手機手揸影夜景係相當靚嘅。你用相機影呢啲咁暗嘅相咧，你要後期執得好乾淨先得。咁所以咧，我俾呢位網友嘅答案咧，我就話啦，假如你呢張相實際上咧，如果你係影生活相嘅話咧，你係會 OK 啊，冇問題嘅。所以睇下你自己要求啲咩啦嚇。我亦都問佢啊，點解你仍然要揀呢個 RX100呢個 M7 咧？喺佢身上有啲咩佢係必須嘅咧 ？OK， 例如係咪佢嘅 zoom 咧？你需要有一個24到200嘅光學 zoom 咧，或者你中意一部小巧嘅相機咧？即係我意思點解你唔買即係 A7R 啊、A7嗰啲啦，嗰啲機啊，即係全片幅無反，甚至買部 APS 嘅無反啊，咁啊係咪你淨係日常用咧？或者你影啲咩多咧？即係你唔同嘅用途咧，你係決定你要啲咩機器嘅。即係講真咧，如果 daily 咁有部咁高質素嘅手機相機咧，我都好中意嘅。坦白講，當然我未必揀呢部啦，有其他牌子都1寸機噶嘛嚇，慢慢等啦，陸續會出好多1寸嘅手機嚇。其實啲即係變咗啲手機攝影嘅話咧，個影像質素提升好多啦。所以呢一剎那，究竟呢個 Sony 對 Sony 嘅相機RX100啊嚇，咁啊對呢個 Sony 1寸嘅手機點揀法咧？我覺得真係視乎你需要啲乜嘢，價錢兩部都相應，我覺得抵死啊嘛，係咪 ？OK， 大家留言講下，究竟你哋會揀呢個 RX100M7，抑或揀呢部Sony 嘅 Xperia One 5咧 ？OK， 留言講下你嘅睇法好唔好 ？OK 啊，畫面上高都買到我推薦嘅台灣出版嘅中文攝影書。嗱，呢批書係相當正嘅，亦都係新書加咗入嚟啦，係台灣出版商精選啲真係值得翻譯嘅，俾錢買版權翻譯嘅正書。OK， 咁我喺呢批書裏邊再精選一啲，即係值得俾大家睇嘅書，咁上高就買到，仲有50-60本咁多嘅。特別咧，亦都係有一批咧森山大道簽名版嘅書咧。啱啱有位網友同我掃咗一批嘅，已經係剩翻好少量。如果你喜歡收藏森山大道嘅簽名嘅著作嘅話咧，上高都買到。OK， 好嘛？咁另外買3本書咧就包順豐運費，亦都喺呢個推廣期咧，到7月15之前咧。都送一條USB C-to-C 嘅 L 型呢個係插頭嘅呢個 PD 供電線，你用個 PD 尿袋插住你相機嘅話咧，咁你一嚿電可以走天涯㗎啦已經 ，OK， 咁相當正啊！咁我供應商咧都係做到7月15號收單之後就唔收㗎啦。畫面上高都買到我推薦嘅呢個 Carl Zeiss 蔡司鏡頭紙，而家係賣緊嘅係新版本 ，OK， 同舊嘅版本係唔同嘅，保證新鮮，因為新版本嚟㗎嘛，係咪？咁呢批鏡頭紙咧廠方聲稱係 Made in 台灣嘅，咁大家就即係喺上高就訂到㗎啦。買1盒都包運費，價錢係200蚊。咁如果你買夠3盒嘅話咧，有個 discount 俾你，就應該係只係平均180蚊就買到㗎啦。OK， 咁即係540蚊就已經買到3盒㗎啦，已經係。咁3盒嘅話咧，係送一條爬山性相機帶。過去我經常叫大家買3盒送爬山性相機帶，係冇同大家講咧買3盒有個 discount 嘅，再平啲嘅180蚊一盒就係包運費，好鬼抵嘅。OK， 更加抵嘅係而家送埋剛才講一條 USB C-to-C 嘅呢個係PD 供電線，1米咁長，你擺個背囊度，擺個相機袋裏邊，將個尿袋掕出嚟嘅話咧，攞去影相完全唔會阻你，係相當方便嘅。OK， 上高就買到㗎啦。OK。